我係港女。我都係港女，喂，個個都話自己港女，咁港女應該要具備咩條件咁呢？就乜都夠膽講，吞吞吐吐、怕怕醜醜就唔係港女啦。冇錯，就係講啲男人聽唔明、女人有共鳴嘅嘢，咁就係港女啦。我係港女，有我 Yannis， 有我高妹，每個月隔個星期五就會同大家一齊講東講西。大家好，我係陳錦鴻，你而家聽緊嘅係234 Channel， 我係做戲嘅，我做戲做咗好耐噶啦，到而家咧就轉行咧去做播音，我真係做播音噶。其實我點解要做播音呢？我覺得就播音比較主動啲啦，將你自己嘅想法好完全咁樣去傳達出去。張感情呢係我同學嚟嘅，咁我同佢一齊生活過啦、住過啦。佢好有天分嘅，喺對於演戲方面、藝術方面，佢其實好敏鋭嘅，即係邊啲為之好啊，邊啲為之唔好啊。即係譬如佢對美呢樣嘢其實好獨到嘅，譬如佢揀老婆啦、衣着啦、揀劇本啦。咁佢都做得好好嘅。楊志龍高級督察，你隸屬香港重案組第一組，係咪？係。你嘅手下朱華標毆打第2隊高級督察關宇成，有咩意見？打人梗係唔啱啦！唉，佢好多嘢嘅 O 記，件大單嘢有佢份嘅。今年年頭，豐盛珠寶劫案，追2名匪徒將3條街交9車連環相撞，捉到人，但係自己住醫院住咗半個月。恒星銀行劫案，攞咗同事件避彈衣衝入現場，拉低咗3名匪徒。最近嗰次又銅鑼灣冚奮鬥，檢獲20公斤海洛因，又係佢第一個衝入現場。其實我成日同阿彪講，我話彪，以你咁嘅性格喺 O 記度做嘢，遲早會出事。為咩啫？啊？夾佢走咯！電影冰箱。好，繼續啦。咁我講少少啊，嚟緊做呢一個，再講多少少先至開始我哋今日嘅話題。嚟緊就會上呢個你頭先講天煞啦，個古仔啦，就9唔搭8啦。咁我就話其實喺第2集，我真係唔知第2集仲可以講啲乜嘢。咁所以寒戰呢，又做第2集啦嘛。嗰個俾阿麥當勞串撚到佢爆炸啦。咁就寒戰太做作咯，睇個 trailer 覺得啲對白咧做作到冚家鏟，係為咗拍嗰啲為拍而拍咯，都係嗌交嘢而嗌交唔得，即係好似好口號式咁咯，少少。點解咁多人針對你咁樣嗰啲咧？或者我今日做咩咧？我就唔叫咩文斌咁樣，李文斌咁。主角幾個好睇嘅，我自己覺得。點解我講咗好多次㗎？點解我覺得寒戰係俾人屌撚到嘭嘭響嘅？即係所有網台嘅講電影嘅人都狂屌啊！除咗咩呢？除咗一啲以前即係當初套戲上嘅時候，影評好多影評都讚嘅，勁多影評都讚嘅。我就覺得其實我覺得好嘅。其實好睇就好睇在音樂。如果減咗，張 Sir 講啱咪音樂減咗，我都覺得會好奇怪嘅套戲。但係點解我成日都強調，即係有機會再長講啊？我點解強調我自己覺得套戲，我覺得 OK， 我覺得好咧。好嘅地方其實喺邊度呢？我中意嗰個故事係就好似天煞咁，再嚟一集或者冇講乜嘢，係講嗰個你點樣去諗嗰個古仔啊？因為喺今時今日呢，要諗一個警匪嘅古仔呢，尤其是即係講現代啊，基本上係冇喺香港啊。基本上係極度困難講一個警匪嘅故事，因為冇賊啦，香港已經第一，香港已經冇賊。第二就係嗰個合理性啊，你好難去用一個合理性去講警匪啊，已經，因為警察角色即係警察角色已經由警察變咗黑警啦嘛，嗰個角色已經調換咗啦，加埋 ICAC 或者好多嘢轉晒啦，再冇一啲大賊啊，或者一啲槍戰或者一啲叛亂啊啲嘢，因為已經牢牢咁控制喺中共嘅手裏邊咧。你好難再出現一啲以前香港啊，你講嗱，我會咁諗，我先唔講大家對佢抄到幾厭惡先。我諗啊 Ken 頭先講得啱嘅係，因為其實香港好平靜嘅，你冇晒啲省港旗兵啦，啲黑社會都撈正行啦，黑社會都冇落。咁
咁你除咗講佢打示威者，其實你冇嘢打喎，你打冇嘢打，嘛你仲要講佢打示威者之後，你可以咪捉啲人遊行，捉啲人示威，捉啲人搬泥係啊咯。呢個係一個，屈佢咯係啊因為呢個係一個現實社會唔再發生嘅事咧，你投入唔到咯點解唔拍古惑仔啫？你點相信而家呢個條街仲有人收陀地先得㗎？阿陳浩南仲點收陀地啊？走去銅鑼灣啲狗問佢收啊？咪有嘅，你同民建聯傾下先咯，或者係咯，即係你呢啲嘢，的確喺香港冇再發生嘅時候，你好難發出嚟。係啊，一個唔實際，所以呢個我哋樹大招風出咗 DVD，大家支持下啦。咁係一個唔現實，佢拍翻舊嗰啲咪得咯。咁我可能我成日都講97前噶嘛，咁你變咗講一個現代嘅古仔，我唯一辦法包一個我自己覺得啊，佢當初佢兩個導演去諗個故事，我中意嘅係包一個故事就係包一個類似Fight Club 咁樣嘅古仔，類似一個咁樣嘅叛亂或者咁樣嘅一嚿咁嘅嘢啊，一嚿嘢就係喺裏邊爛出嚟，或者喺裏邊一個叛變，係唔知點解嘅。當然大家都會屌，喂屌你咩咁多伏線都唔知做乜撚斷晒。我當初會覺得反而呢樣嘢，我覺得佢係聰明嘅，因為你冇解釋咁多，解釋唔到啊。其實基本上阿邊個錢嘉樂到底係有冇咩呢？或者阿邊個到底係中定奸，你唔好解釋，千祈唔好解釋。總之你當佢死鳩咗就算啦，唔好講啦，斬晒佢。總之就有嚿咁嘅嘢一路發出嚟。咁講到尾完咗個故事就算數啦。咁我都話當初佢一完嘅時候，我千祈唔好拍續集，你閪梗嘅拍續集。當然你呢一集收到錢又贏到獎咁，但係好多人都屌啦。咁我自己覺得喺個故事純粹一個故事嗰個殼裏邊呢，我覺得佢諗得唔錯嘅，即係用呢一個方法去諗一個現代警察所謂警匪嘅古仔呢，我覺得通嘅，我自己覺得通嘅。因為當你嗰個我咁諗啊，當你中共去牢牢控制住整個香港嘅時候呢，你去爆發呢，唔會係有賊再落嚟或者打或者警察打解放軍係唔可能啊嘛。咁唯一嘅辦法就係有一啲真係半精神狀態嘅類似啲咁嘅疑犯或者一啲咁嘅人呢，去諗一啲，去用一啲少少係宗教式嘅模式去控制一啲人啊。就好似而家有網台都會有啦，即係一啲宗教式嘅情況啦出現啦，大家去信奉或者大家去麻木，我唔理你講乜嘢，總之你就係啱嘅，我唔理你個內容係乜嘢，你有一個口號我就跟住你個口號走，即係 Donald Trump 一樣嗰個情況。最緊要個3跛嘅啫，而家最緊要贏個3跛或者贏嗰個，我就係有個 concept 做唔做到我唔撚知。咁其實可能係冚唪唥大家一齊撞牆嘅嗰種啊，即係我係中意嗰種啊。你嚟緊嗰個世代，即係由韓戰俾我感覺就係嚟緊就係就會係一啲咁樣嘅世代咯。咁我自己覺得呢我自己當其時感覺到呢樣嘢，而我覺得佢用呢一個模式去諗呢個古仔，我覺得係相對聰明嘅，因為係咁樣先通㗎咋。你再諗乜撚嘢警匪啊？咩有啲咩賊咩成賊佢條撚呢？一嘢俾人拉上去打靶啦！賊你仲有咁巴閉啊？卓子強行入去大富翁屋企同佢傾啊，傾你老味啊！你唔使傾啊，聽日你有公安來捉鳩你啊！我同習近平或者佢條僆講聲，你邊度唔使去啊？話俾你聽，你去撚到美國，去撚到邊度我都捉撚到你。同以前個世界唔同啊，即係嗰個世界觀或者嗰樣嘢。你唔能夠再用，點解近年嘅警匪片咧都多噶嘛？咩毒戰，即係嗰啲類似咧香港嗰幾度啊，切咗套套都古天樂噶嘛？嗰一隻點解你成日都覺得好撚，成日都覺得唔好睇，同埋都好撚多穿崩位，好撚荒謬？因為我哋唔再信警察係會咁撚勇猛啊嘛！即係我哋唔會再信警察係會攞條命同你搏，有啲匪徒嘅時候佢會衝出嚟，哇！屌你同佢擋。因為你都睇到好多官員或者好多政客成有時梗係閃啦，有咩事梗係賴人啦。你仲喂多做我賴嘢，我做乜要做啫？我係唔係個白宮痔瘡膏嗰啲1萬蚊一日？咁你話消防嗰單嘢佢去咗邊啊？唔使孭鑊噶嘛，我梗係行埋一邊食下香蕉，你慢慢嚟啦。呢啲嘢嗰種咯，你唔能夠再用一個常理。點解嗰個警匪嘅電影喺香港沒落？已經冇咗嗰種嘢啦嘛，你冇可能再講飛虎雄心，哇！嗰啲飛虎幾積極去操啊，為咗個理想，理乜撚嘢想？今日有邊個喺香港做理想啊？有理想就係埋建制啦，盡快咁啊！有理想啊，呢個有理想有前途啦。你睇下阿施根你就知啦，呢啲咪理想咯。你搞咁多嘢，我諗辦法就諗辦法攞着數啊嘛！而家我唔係同佢諗辦法保護市民，或者諗辦法去點樣
佢仲係一個使命，或者仲係有一個理想，我哋要去爭取或者去諗嗰樣嘢啊嘛。唔講咁多住，我哋講翻今日嗱，呢個亦都係一個香港嘅，我哋啱啱錄節目之前又變成咗個悲劇啦，好慘喎！我覺得我見到我作為一個見證呢個80-90年代，即係80年代咧，主要最風光嘅時間。雖然《英雄本色》呢部電影我都冇去戲院睇嘅，因為我想睇嘅時候佢竟然落撚咗畫。我好細個嗰時，我就係知道你話好好睇啊，孖哥幾有型，咁個個都講啊，我啲表哥啊，因為我哋冚唪唥住喺一座山上面噶嘛，住木屋，咁佢哋話哇勁啊，好睇啊，點點啊，周潤發啊，狄龍啊，嗰陣時狄龍都死咁滯啦，狄龍。嗰陣時已經係跌緊晒鑊㗎啦嘛。死寫最勁係周潤發票房毒藥啊嘛。佢啦，狄龍又係 gap 㗎啦，當其時，即係 gap 嘅意思，狄龍當其時已經冇乜係好紅啊，因為當其時講緊係劉德華開始起啦，即係多啲戲啦，其他好似成個影圈好似嗰啲張國榮嘅紅啦，譚詠麟紅啦，但係調翻轉你講，如果佢兩條老坑，即係當其時嗰兩條中坑咧，狄龍就係紅撚咗喺粵語片後嗰啲幾部張徹嗰啲，佢紅咗嗰一堆啦。跟住打後狄龍已經係好，我哋起碼我哋唔會喺電視成日見到佢，或者成日有啲戲都好巴閉，狄龍媽狄龍物你冇噶嘛？咁係嗰一部戲，哇！嗰個豪哥。其實唔係喎，我睇套戲嘅時候，即係好多年之後，有時間唔中諗翻起，我都唔記得咗狄龍呢個角色㗎。大部分人都係記得周潤發嘅啫。都唔係堅叔咯，咁啊幾個都好嘢嘅。係啊，唔知因為周潤發最搶啊嘛。周潤發最搶啦，咁啊李子雄最搶啦。李子雄就係第一部啦，好似。係啊。李子雄係原來李子雄係做公務員㗎喎。本身 OK， 其實嗰陣時好多轉嘅，有啲又做差佬，又跳過嚟出嚟拍嘢啊。係啊，佢做公務員㗎佢，咁啊唔知點解走咗出嚟拍戲，佢又冇講個內容啦。但係我覺得呢啲肯定係有蠱惑嘅，你唔會做下即係個公務員咁樣穩定。嗰陣時嘅公務員好穩定，鐵飯碗，即係超級鐵飯碗嚟。其實又唔係嘅，我諗嗰陣時因為經濟好咧，可能好多人你見好多人做公務員都跳出嚟。但係佢做 model 啊，唔係佢好似話佢有 part time 做 model 嘅，李子雄 part time 做下拍啲廣告咁樣嘅。咁嗰陣時啲人經濟環境好，你就算你唔喺政府度做，同埋嗰陣時出邊啲工大撚把 bonus 啊，你邊撚個睺政府嗰份長糧啊？可能係咧，有唔同嘅環境。即係佢啦，李子雄啦，冇人識佢啦，做咗呢個咩角色叫做？佢嗰個大哥城做個奸角，佢係阿孖哥，即係周潤發同埋阿狄龍條僆嚟㗎嘛，本身揸車，佢幫佢揸車嘅，其實即係叫跟佢揾食。阿成。大哥成跟佢揾食嘅，咁啊上面仲有一個大佬啊，佢哋係就假美金啊，其中有一場戲又係好精彩啊，周潤發攞張美金一開波度，咪一開幕嗰場咯，就係佢攞張假美金喺度點煙，跟住又係嗰啲即係阿吳宇森拍完嗰次之後就瘋狂用嘅就係啲子彈射都射唔撚完啊，唔知點解係咪？我記得有一幕係個唔知個花盆有支槍噶嘛，佢擺落去嘅，擺落去嘅，即係嗰啲咯，咁同埋有幾個先幾有代表性嘅，例如就係我好似之前講過啦，就係淨係影個頭，影唔到支槍，但係你見到子彈，佢開緊槍，啲子彈開上嚟彈上嚟嗰啲咯。你見到即係嗰陣時梗係覺得好撚型啦，咁而家梗係好撚勾㗎啦。勾啊！我呢啲中坑可能覺得唔勾啦，我都算慢慢變中坑，但係我就唔勾啦，因為呢啲經典咧喺我心裏邊咧係永恆不死嘅，冇辦法。喺我心裏邊，因為細個太過經典，我以前玩啲氣，我哋就係氣槍㗎嘛，揸氣槍同我啲表弟扮孖哥咁兩個，跟住中槍咁揞住咁啊扮孖哥㗎嘛，跟住就學講嘅對白一定要講㗎嘛。做兄弟嘅嘢，砰！即係阿周星馳最中意扮嗰啲，我哋都有扮，我哋細個都有扮噶嘛。仲有即係嗱，如果講翻頭先寒戰比咧，因為大家成日即係我都話啦，寒戰嗰啲所謂金句好撚做作㗎嘛。咁但係其實英雄本色就唔係，即係或者可能周潤發演繹好咯。但係周潤發例如嗰句好多人記得㗎，我講過唔可以再俾人用支槍指住我頭，跟住攞隻腳出嚟話：你杯酒勁我隻腳嘅。嗱咁當然啊，發哥好戲就梗啦，但係佢成件事係好 smooth 㗎嘛，即係唔係好似夾硬無啦啦。即係嗰啲所謂金句，你正常人唔會無啦啦平時講嘢講出嚟㗎嘛。咁你見到佢就亦都唔需要多啊。你即係寒戰嗰啲又好堆砌嘅咁。係堆砌。我覺得英雄本色其實你俾人記得到嘅先，可能嚟緊都幾個，但係你會好深刻咯。太深刻啦，實在。係啊。即係嗰一份
嗰份感覺，你唔會扮寒戰噶嘛？屌，你唔會扮梁家輝同埋扮郭富城噶嘛？你唔會噶嘛？但係調翻轉，我哋僆仔嘅時候睇完，我哋係真係會扮 Mark 哥，扮猜輸咗嗰個扮豪哥或者扮張國榮咁，大家就喺度揸支槍啊扮射啊咁啊扮佢啲對講翻佢啲對白咧，好撚低能啊自己。講起阿張國榮咧，我唔知記得香蕉成熟時玩佢嗰段係真定係假？有段係話咁張國榮喺套戲入邊扮翻張國榮啊嘛，就攞個劇本俾阿鄧家軍睇話我最近接到套戲，你覺得我做邊個角色好啊？跟住佢話：梗係做嗰個細佬，唔通做嗰個無厘頭嘅Mark哥咩？我唔知真定係假。我係港女，我都係港女。喂，個個都話自己港女，咁港女應該要具備咩條件咁呢？就乜都夠膽講，吞吞吐吐、怕怕醜醜就唔係港女啦。冇錯，就係講啲男人聽唔明、女人有共鳴嘅嘢，咁就係港女啦。我係港女，有我 Yannis， 有我高妹，每個月隔個星期五就會同大家一齊講東講西。大家好，我係杜文慧，你聽緊嘅呢就係234 Channel。我老公呢係一個演員嚟嘅，咁我夢想自己係一個作家，咁我家都出過下書嘅。其實點解中意聽網台呢？我諗做網台嘅人呢係有一個最大嘅好處益處，就係話我可以中意講乜都得嘅嚇。咁有咩好得過中意講咩就講乜啦，係咪先？咁所以呢，請大家支持下。我由細到大都覺得自己得。電影冰箱。喂，大佬，韓國係迷呢一個英雄本色迷到癲嘅亞洲，即係韓國係其中一個迷到即係黐咗線㗎。唔止嘅，我睇翻資料，印度同埋韓國都翻拍過。即係嗰個經典性係咁樣。你諗下，當其時影響佢嘅時候，你嗰陣時當其時大陸喺邊啊？食屎啦！使乜咩背靠祖國含撚啦？只要你啲戲係出色，你啲嘢係做得到出嚟嘅，唔會輸。你唔需要擔心話，哇買唔買到大陸含撚啦，咪又係咁買。其實講到尾，老實嘅，王晶其實佢嗰套説法咧，如果我係大陸人，我會屌鳩佢咯，因為其實佢好簡單啫嘛，佢個 concept 就係佢覺得大陸班客容易氹，咪去嗰度揾啲 easy money 咯。佢覺得你班客難湊，咁我點解湊你？即係佢好似唔知邊個節目都話，點解我唔去滿足嗰10幾億人，要滿足你哋啲人啫？即係倒翻轉講，咪即係上面嗰啲人豬閪，你覺得啲錢容易揾，所以你咪走去拍戲咯，就係咁簡單啫。你咁嘅講法係咁啫嘛，你根本就係侮辱緊佢哋。你咁講，其實同侮辱嗰啲大陸人係豬閪冇分別噶喎。咁我自己覺得係咯。咁講翻套戲啦，其實。點解你要覺得嗰啲對白或者佢哋嗰啲戲裏邊好多嘢都係有幾個對白係尤其是喺山上面Mark哥遇翻豪哥啊，即係揾咗豪哥上去揸咗架車上山就同佢講話要攞翻自己，我失去咗佢又自己攞翻。嗰嚿嘢其實我都講好多次㗎，其實吳宇森自己出嚟講，嗰啲對白其實係佢自己㗎嘛。佢講佢自己啊嘛，其實都幾夾嘅，因為吳宇森嗰時又好唔掂啦，周潤發又好唔撚掂啦，跟住所以其實係嗰團火係喺度嘅。佢話諗住徐克俾個機會做埋呢一套，拍埋就唔得就玩完㗎啦嘛。吳宇森係唔係周潤發係吳宇森玩完㗎啦，拍埋 last 呢套㗎啦，講明。其實周潤發都好撚霉㗎啦，都霉係。同埋因為嗰期好似話係輕笑片嘅，咁就即係嗰啲80年代大家都明啲啦，輕鬆嗰啲啦。咁突然間吳宇森又想拍到啲咩警匪槍戰片，因為嗰時好少人拍噶嘛，啲人覺得得唔得㗎？即係大家都好懷疑嘅，其實你氹個老闆落搭都堅係難嘅，咁但係估唔到係即係一拍成名啦。幾場啊，我中意山嗰場啦，我自己都唔知點解我細個都好撚中意，真係太撚投入啦。但係即係當然而家望翻又都係其實都係如是精彩啦，唔見咗嘢自己攞翻啦。即係你屌你睇下你似咩？你睇下你自己似咩？你做賊嗰時幾多咁風光？你睇你而家想做好人，行街都有人跟蹤你啊！行兩條街有人跟蹤你啊！即係為咩咧？咁就要嗰一種跌低咗，我要攞翻自己嘅嘢。然之後另外有一場喺關帝廟拉屎嗰場，預備同阿大哥成開波嗰場咧，我又好中意啊！因為狄龍就狄龍問佢，我記得狄龍問佢咁喺關帝廟前面，你信唔信神？咁佢嗰個嘟嘟嘟嘟，咪好中意整個音樂嘅，跟住嗰啲唔知咩嘟嘟嘟嘟音樂，你信唔信神？跟住周潤發阿 Mark 哥好型咁，擔住支煙嗰啲煙供咗眼，擘唔大嗰眼嗰啲咧，神
能夠掌握自己命運嘅咪就係神咯，好撚型啊！屌你老味，即係嗰種唔做作，唔係話嘔出嚟嗰種。Mark 哥就係呢種人啊嘛，即係配合翻嗰個人嘅性格，亦都係一個好撚經典，我自己覺得好深刻印咗落我自己個心裏邊，我自己覺得係㗎。你信唔信神咧？即係你嚟到呢一個 moment， 喂死㗎咯喎，見係死。雖然我後尾嗰啲好撚荒謬啦，子彈射喺度黐撚線啊，嗰邊射嗰邊射嗰邊射喺度亂晒龍咁樣。喺呢一刻你問係咯，你信唔信神？嗱，我反而會咁睇，我覺得英雄本色咧，佢如果講嘅經典在咧，就係佢開創咗一種風格，就係呢種風格，就係子彈射都射唔撚完啊，淨係要型要錯。嗱，而家睇翻，如果而家再有人拍翻啲咁嘅嘢咧，你會覺得戇鳩嘅。例如唔得㗎。早2年掃毒，其實掃毒我覺得初頭幾好睇嘅，係唯獨臨尾就突然間變咗英雄本色啊嘛。你又會覺得好似做乜撚嘢咁樣，但係你無可否認啊，吳宇森嗰陣時係開放咗，即係自己佢自己幫自己開創咗一條風格出嚟啊。而自此之後咧，就瘋狂咁拍警匪片㗎啦，香港。因為黑社會佢所講嘅當其時係黑幫啦，即係黑幫有佢自己嘅道義啦，即係豪哥啊、Mark 哥啊嗰種義氣啊，即係講道義。我哋有江湖道義，就算我哋黑社會都有江湖道義。反派大哥成嗰種唔撚令人感受啊！點解？因為佢細個好記得我啲鄰居咧，即係同我差唔多年紀一齊長大嗰啲咧，即係啲阿姨啊嗰啲，佢嗰啲仔女同我哋一齊長大啊。佢話即係成日都講，我哋成日好撚中意講劇情啊，講就係阿李子雄咧，即係阿成哥 cut 啊嘛，一落去第一場戲啫，燒完個美金之後咁啊落咗樓下，跟住阿大哥成喺架預備喺開車幫佢開咗門之後，阿李子雄 cut 咗兩場咁樣 cut，跟住阿 Mark 哥就喺袋揞咗銀紙俾佢攞去睇醫生，即係對佢好啊。但係調翻轉後尾就係周潤發趌撚住雞同佢。幫佢開車門同佢掃呢一個咩，跟住攞咗幾廿蚊出嚟，就掉落地等佢自己執，好撚正啊！即係嗰個對比或者Mark哥嗰種，哇！由一個之前型撚到喊晒口嗰個Mark哥，再去到後尾嗰種落魄，然之後我就要攞翻我自己嘅嘢嗰場啦。同埋另外有一場係阿狄龍同阿張國榮嗰場啊，都好睇啦，喺後巷。唔好叫我傑仔，叫我阿 Sir，叫我阿 Sir。我冇做大佬好耐啦，即係堅正。即係其實嗰句係有兩個意思啊嘛，即係佢冇做黑社會大佬，同埋我冇做你大佬好撚耐㗎啦。即係嗰種幾場啦，同埋 last 周潤發啦，臨死前啦，同阿張國榮講嗰個咩啦，做兄弟嘅嘢，跟住爆頭啊！嗰場又係好感動啦。我睇翻資料咧，因為上2年啊，周潤發去咗韓國嗰個音樂。我唔知音樂節定音樂好似喺香港係嘛？叫 MAMA 啊嘛，Mama 嗰個嘛。Mama 喺香港。好似話跟住喺度講翻，有人即係咁啱就寫篇文講啦。我睇就佢話其實韓國人真係好撚中意周潤發。哇，梗係啦，好撚，因為佢哋真係好撚中意睇《英雄本色》㗎。佢哋識唱㗎，隻主題曲張國榮嗰隻。因為其實你有時如果你而家咁講翻咧，韓國片嗰啲。因為其實韓國片有兩種，一種就係比較變態嗰啲啦，一種就係好硬朗、好血腥嗰種咧。其實你真係見到有啲周潤發或者英雄本色嘅風格喺嗰度，即係嗰種好，即係成班男人一定要木口木面嘅，跟住就喺度好即係好撚型咁喺度做，即係最少佢哋覺得自己係啦，好撚型咁做啲好撚型嘅事。佢哋個個都識唱啊，廣東話嗰隻豆啦，輕輕笑聲，再為我掃溫暖，個個識唱啊，大佬唔係講笑㗎。整體個戲又 smooth 啊，又好睇啦，實在又太經典啦！當其時，即係我又唔係話講得出好多，即係當其時或者好多什麼影響嗰啲嘢，但係呢部戲影響我哋或者影響我嗰代人，實在太多，已經影響成個電影市道。自從呢部戲出現之後，就係咁嚟啦。其實連荷里活嗰陣時咪揾阿周潤發拍嘢嘅，都係因為好多人都睇過呢套戲，同埋《喋血雙雄》我睇過。咁當然都因為呢套戲玩死咗阿吳宇森自己啦，結果拍都係呢啲嘢啦。佢就局限咗咯，咁咪變咗赤壁咯。後尾慢慢後尾就變咗赤壁咯，佢變咗係唔行唔到落去啊！到最後都佢係局限咗喺呢個位置。但係局限呢個位置之前嗰一堆佢都真係精彩嘅，再加上一條狄龍，一條梅菜周潤發，咁有好當紅炸子雞嘅張國榮啦，有朱寶意啦。其實唔知喎，好似話嗰陣時張國榮啱啱出道，即係都紅紅地，但係唔係真係好紅嗰啲啊嘛。啲戲就其實我最3個角色咧，我最唔中意就係張國榮個角色，
因為好乸型殺手。咁因為嗰陣時佢仲係劉德華嗰種格嚟㗎嘛，即係啊，係嗰啲。我好怕嗰啲就係嗰啲婆婆乸乸啊、計較啊，因為佢本身嗰3個人就係好話係啊係嗰啲嚟㗎嘛，好獨立㗎嘛，3個人奸嘅我奸到底，忠嘅我忠到尾。但係調翻轉佢係嗰隻，即係佢嬲佢嘅歌，某程度上都啱嘅。但係我嗰陣時我冇辦法去理解點解你嬲你歌唔夠義氣，點解義氣仔女嚟啊？又坐完監，大佬好撚慘啊！阿宋子豪，你屌你翻嚟你仲咁樣對佢，有冇咁閪啊？跟住仲跳嚟切蛋糕又發脾氣咧，屌好撚奇嚟噶嘛！嗰隻啊，咁我唔中意佢個角色，我覺得太過婆婆乸乸咁啊。當然即係需要有個咁嘅角色啦。咁但係即係如果你俾我幾個嚟揀咧，幾個揀你想做邊個？俾你揀一個。唔係如果講型嘅，梗係阿 Mark 哥啦。中意做輕叔啊，但係 Mark 哥啦。喂，我啱啱睇到咧，嗱，因為有一啲華文傳媒嘅文啦，佢就話韓國人對英雄本色嘅評價。咁我又係嗰句譯嗰度中文，我又唔知佢 source 邊，我唔知真定假。但係照讀就韓國人有咁講嘅。例如有幾個評價啦，佢又話：如果係男人嘅10分根本就唔夠，即係佢講如果要評分評幾多嘅。又例如有個就話：本來係諗住睇張國榮嘅，點知迷死咗周潤發。好似呢套片咁講義氣嘅戲仲有冇啊？嗱，咁有個評語就話：睇完呢套戲，如果你冇感觸嘅，你根本就唔係男人。跟住有啲話：而家嘅細路仔梗係唔明啊！當年喺戲院睇完嘅時候要拍手掌㗎，係咯，即係呢啲咯。因為冇女人㗎嘛，得朱寶意啫嘛，成個戲。其實就算搣走朱寶意都冇所謂。咁啊，朱寶意都要喺度搞下氣氛嘅，都要係咁意都要嘅朱寶意。咁當年佢即係我講好多次啦，朱寶意當年好撚索㗎嘛，大佬。佢後尾佢拍咗3級片啫。咁但係整體。係咯，吳宇森有份做啦套戲。你知吳宇森做咩角色啊？唔記得喎。唔記得啦。吳宇森係做嗰個警察啊嘛，台灣嗰個警察。我淨係記得佢拍《辣手神探》嘅時候，佢做個巴個老細啊嘛。係嗰啲咯。咁就堅叔咯，堅叔嗰個角色係俾阿黃晶玩到謝啦，叫阿緊哥做翻阿堅叔。屌你幾勁啊！嗰套戲喺87年韓國上啊嘛，佢喺08年、09年、15年都重映過喺戲院嗰度，證明啲韓國仔真係好撚中意套戲，大佬。同埋嗰件長褸啊，嗰件風濕褸戴住眼鏡咬住嘅牙籤啦，即係咬火柴嗰下嘢又係攞膽啊！同埋係酒吧嗰場咯，酒吧嗰場又係同即係啱啱開始咯，酒吧嗰場戲，哇！嗰場戲真係堅到撲街，大佬啊！Mark 哥個人表演嗰場戲就教大哥成。學嘢呢啲叫學嘢阿成啊嘛，呢學嘢呢啲叫學嘢啊，即係佢話佢講翻啦，喺當其時佢跟阿豪哥出去嘅時候講咗一句説話，2支紙用我頭，跟住豪哥夠義氣啊，同我頂咗佢，唔頂又似我，一頂下支啊，4支紙我哋個頭，你知唔知？你知唔知要我哋一日總會飲咩？飲料啊，好白痴啊！嗰個氣氛啦，唔做作啦，而周潤發又真係演得好啦，佢又真係你唔識講啊，係要有一啲咁嘅演員壓到場，佢係真係有咁嘅壓場感，令到你信服呢個角色。嗱，我好耐之前我睇篇文嘅，嗱我唔知真定假，因為網絡文章啦，佢話嗰陣周潤發都知道自己好撚撲街啦嗰陣時，即係都唔好撈得好唔掂。佢咧話就算冇佢啲戲咧，佢都喺度嘅，即係佢係好俾心機去做呢個角色。咁當然因為佢有啲自身嘅投射喺度啦，因為佢又撈唔撚掂，又要同埋本身啊，無線好紅啊，去咗電影出咗嚟咪撲街啫嘛。咁跟住同埋佢都知道，佢都即係佢嗰陣時有嗰團火，即係好似你睇翻而家發哥做戲。幾時都好有真嘅，佢冇咗團火啦，真嘅。好似例如我舉個例子，好似黎耀祥以前做啲配角，例如好似咩巾幗梟雄啊嘛，唔係巾幗梟雄已經冇啦。好似再之前，例如講緊啲咩鐵血保鏢啊，唔使嘅，你睇翻嗰啲陰陽路。係啊，楚漢，你淨係睇陰陽路得㗎啦。嗰啲咧佢有幾場？你楚漢梟雄啊，你唔使睇佢做主角㗎，睇陰陽路，你睇下佢嗰一份投入啊，即係嗰啲乜閒角。叫出嚟鹹濕濕嗰啲咧，你睇佢嗰啲啊，嗰啲啊真係好。有你見到嗰陣時有火啊！佢自從紅咗之後，你覺得佢團火冇撚咗。或者你睇呢個飛鳳心啊，阿交通部啊，你睇佢出嚟講2個對白都好搶㗎。邊個啊？我記得有個，因為嗰時我好細個未睇過啦，話阿萬梓良都好撚有火啊嘛。但係跟住啲人話，你知唔知萬梓良最有火嗰陣時係幾時啊？唔係拍戲，唔係無線。係佢喺亞視做《九王奪嫡》嗰陣時，唔出奇。定唔知係嗰套唔知係咪《九王奪嫡》定係嗰套乜撚嘢？咁衰啊嘛，《九王奪嫡》嗰個講阿雍正㗎，奪嫡啊，奪嫡啊嘛。
奪帥定奪的，我唔記得 ，sorry。唔知係咩奪帥定唔知奪的，sorry，我唔記得咗。咁好似佢哋唔知做成一時咧，話嗰陣時最撚有火就係嗰陣時阿萬梓良，唔係你之後睇嗰啲咩鬧人癲狂，唔係嗰啲，係嗰陣時啊！即係你阿周潤發咁啱撞到呢個角色，都嗰時係佢最撚有火嗰排。咁你咪係咯，你咪即係正如我成日叫大家睇下張 Sir 如果再有舞台劇你哋睇啊嘛，即係你睇到係。你留心啲，你睇到個演員係咪有心做，同埋係嗰種投入。我反而覺得係嗱有心做，阿發哥你都唔敢話佢而家冇心做，但係冇咗團火就冇咗團火。即係人生，我諗唔係拍戲，可能做人做事，你總會有幾年你係特別有火嘅。你喺嗰幾年做嘅嘢，你未必係最好，但係其他時間取替唔到嘅咯，我會覺得。好攞膽嘅真係，你睇翻舊嗰啲係。冇辦法㗎啦，呢啲經典係冇辦法重溫㗎。所以我成日話阿發哥去荷里活唔好嘅就係佢多多少少有喺荷里活俾人打沉咗咧，個人翻嚟冇，即係當然佢紅咗團火梗係細嗰啲嘅，但係去完荷里活你個直頭覺得嗰條友係根本冇火嘅，係熄撚咗，可能即係佢嗰幾年俾人打沉咗啦。咁啊自己揾翻呢個英雄本色嚟睇啦 ，YouTube 又揾唔到㗎啦，你唔好問。2、3有冇睇過？我冇睇，我睇晒㗎啦，其實幾集都。當然大家要留意啦，嚟緊會做第4集啦，即係我哋可以講一講啦。即係當然第一集我亦都唔講得太多俾你聽，我講得太多亦都你自己睇啦。我相信你亦都一定睇過。得閒冇嘢做就揾翻嚟睇啦，睇一次其實唔會花你好多時間嘅，1個半鐘咁，但係嗰種經典或者你睇下嗰種投入係要有呢班人。有呢幾條友去講呢啲對白，你投入到嗰個角色，投入到嗰個環境呢，佢令到你信服。點解有一啲戲你會覺得哇咁撚惡嘅佢嗰啲對白，或者佢嗰啲咁嘅嘢，哇唔得喎！即係喺佢嘅口度講出嚟，真係收工啦。即係正如你而家睇無線嗰啲啫嘛，佢點樣講都冇，你唔會覺得佢係嗰個人嘅。但係調翻轉你睇翻佢哋舊或者周潤發啊、狄龍啊。佢哋去投入嗰個角色去講嗰啲對白，佢就係嗰個人，佢就係嗰個場景，令你信服啊！即係有呢個景曾經發生過。因為嗰陣時狄龍都過氣啦，以前做大俠個人又年紀老，啲頭髮又冇乜，跟住即係你見佢做嗰啲角色係fit 嘅，係 fit 晒㗎啦。fit 㗎。就算阿張國榮，當然張國榮少人提啫，咁佢都初出茅廬，咪做翻個初出茅廬嘅人咯，咁樣。咁我哋花少少時間啦，10分鐘啦，講一講第4集啊，我期待啊，《英雄本色》第4集啊，大陸人拍啊嘛，拍警察故事嗰個人拍啊嘛，嗰條友叫咩名啊？我唔撚記得咗啦，算啦。日成啊，好似係啩，我知，好似係啩。我屌佢老味，大佬啊，唔好再消費我哋啲嘢好唔好啊？即係當然你賣俾佢都冇話無可厚非，都冇辦法佢要拍你都，即係正如韓國要買你要拍你都冇辦法。但係你話韓國拍我 OK， 印度拍我 OK， 即係唔好意思啦，即係都係翻轉頭啦。你話我歧視佢好，乜嘢都好，你唔好搞我啲嘢咯，我教下你啊，唔該你啊。應該咁講啊，係你拍唔緊要，但係明知你拍得閪嘅就算啦。即係我諗可能係呢種心態咯。咁同埋佢做嗰幾個蠟像，我係完全唔知佢想點嘅蠟像，咁撚嘢啫，個樣又唔似，九唔搭八。整個大佬啊，唔係求其大聲擘大口嗌好好味咁啊似㗎，阿黃師傅你明唔明啊？即係如果俾着我遲早10年，我就一腳伸你落去呢個花園道，再拉你出嚟鞭屍啊！大佬，你即刻同我含住煙灰過嗰邊大聲嗌好好味，嗌到我滿意為止。佢哋唔會明白嗰個經典，佢仲話要我全部要用晒大陸人做啊！呢個角色，仲要係配合切合大陸嘅場景啦，set 翻晒落去 ，fine 唔緊要。咁可唔可以唔好叫英雄本色咧？唔該你不如叫第二樣啦，好唔好啊？叫強國本色，求下你啦，好唔好？即係以前英雄本色都係其實係係咪啊？英雄本色係咪翻拍翻係咪啊？我冇記錯啦，我冇撈亂咧，好似冇撈亂啊嘛，用拍翻舊嗰套叫咩？張徹定係邊個嗰套？佢係拍翻刀啊？唔係，因為本身係用翻佢嗰幾個角色噶嘛，謝賢啦。我唔清楚。係啊，佢用翻謝賢嗰嚿嘢咁樣，即係翻拍翻出嚟啦。其實係喺嗰嚿嘢度變出嚟噶嘛，再寫。同埋我諗係唔信你啲人咯。嗱，我舉個近期啲嘅例子。阿爾通升就有套戲上叫《三少爺的劍》。咁《三少爺的劍》係佢嗱呢次佢做導演啦，因為其實本身阿爾通升講過佢好撚憎拍古裝，因為佢覺得古裝唔現實。但係點解佢呢次要拍？因為係佢自己第一個角色啊嘛。佢就想可能 remake 翻啦。咁嗰陣時佢諗住揾阿張國榮拍嘅，但係張國榮死咗啦。咁其實佢翻拍
我哋覺得冇問題喎，因為你會知道佢唔會閪拍啊嘛，佢唔會戇鳩化啲嘢啊嘛。同埋嗰嚿嘢本身係佢噶，即係本身係佢嗰嚿嘢。其實本身係古龍嘅小説嚟嘅，係即係本身係佢做過，佢自己去，即係你會知道佢有心機拍啊嘛，件事係。同埋佢會唔會太離譜咧？成件事，但係調翻轉，我覺得你哋去理解英雄本色都唔緊要，我唔會懷疑你點樣去理解英雄本色。但係嗰樣嘢，當你 set 咗個場景喺大陸有黑社會嘅咩？即係你本身大陸你哋嘅信念裏邊係冇黑社會噶嘛？大陸係冇義氣可言噶嘛？係唔會有你大哥城啊大把，係咪先？你即係拍大哥城傳奇咁啊得。講樣嘢俾你聽啊！嗱，未 confirm 嘅，已經半 confirm 啦。阿牛佬就話已經將佢古惑仔嘅版權賣俾間大陸公司啦。正咁咧，你咪睇啊！啱啱我喺 YouTube 見到啊，梁卓滿啊，即係嗰個港姐叫咩啊？梁咩啊？唔知。啱啱嫁咗去蒙古嗰個。唔知喎點啊？佢細佬梁卓滿啊，肥師啊，而家喺大陸就唔知揾到個傻佬投資，又俾佢拍網劇，就叫古惑仔啊嘛，咩再戰江湖啊，佢自己做主角，自編自導自演，跟住嗰啲大講廣東話嘅喎，好嘢喎，即係喺深圳嘅個古仔，喺東莞深圳嘅就講廣東話，但係其他嗰啲人講廣東話就係嗰啲乜嘢啊嗰啲嗰啲古惑仔，嗰個故事就網劇嚟嘅。即係咁樣啊！你明唔明啊？咁你而家將個古仔賣咗俾大陸咪好咯？我屌我諗，如果佢拍電影咁投資大啲，揾下曉明大哥做陳浩南，個背景又喺北京，點拍？學你話齋，大陸有黑社會有古惑仔嘅咩？變成生意人咯，可能全部都係公安啦。跟住發覺淨係得啊東英嗰邊嗰啲係黑社會咯。嗰啲都唔係黑社會，係壞分子。係啊，洪興嗰啲全部都係公安啲臥底嚟嘅，屌！冇錯。咁你好難 set 嗰個古仔 set 咗落去。英雄本色裏邊嗰啲角色，你都無撚厘頭嘅，即係嗰啲復仇嗰種義氣，然之後復仇擺槍去楓林閣嗰度殺嗰個敵人，或者好多咁嘅內容嗰啲嘢，堅叔嗰個車房專請啲咩，咁我完全冇辦法諗到底嗰個古仔係你點樣可以講到落去，你明唔明啊？第4集我打你翻拍同一集啊，照做啊古仔，我都冇辦法諗到呢，根本就係純粹食個名啫嘛。你純粹係想攞咗佢個名，然之後揾錢揾食啊鳩嚟啫嘛！你根本就唔係，你調翻咗韓國唔係喎，韓國係真係好撚中意英雄本色，我中意到我真係要翻拍，我中意到係哇！真係要揾揀個角色出嚟做，我重新再用一個韓國式嘅我哋做翻 Mark 哥豪哥嗰種。同你又喺度搞震，大陸從來都冇電影㗎啦，除咗禁咗嗰啲叫做電影之外，你除咗禁咗嗰啲叫電影，其他有乜撚嘢電影冇電影㗎嘛？佢哋唔好玩啦。唔係應該咁講，我覺得每個地方有種啱自己拍嘅題材，可能香港就係拍啲警匪啊、功夫片啊。你大陸你會唔會諗下發展一啲嚟啱你自己文化氣息嘅戲呢？例如可能講政治啊、文革啊，即係我覺得。即係先撇開大家恥笑佢啲嘢先，喂，你哋係啱拍呢啲題材嘅喎。係啊，傷痕嘢啦。係啊，傷痕嘢啊！你哋例如可能講緊啲平民生活啊，可能講緊，不過當然啦，你唔撚被傷就係另外一樣嘢啦。咁但係呢啲反而會啱你哋自己嘅嘢拍咯。但係咧，我發覺樣嘢好得意，因為最近同個 friend 傾開偈咧，好撚玻璃心啊！佢哋唔中意提自己啲唔好嘅嘢。係㗎，好玻璃。所以佢一揭咧就話你啲鬼佬淨係睇啲咁嘅嘢啊，呢樣嗰樣啦，好撚玻璃心喎！我發覺啲人都係㗎，所以有時張藝謀一拍文革成日拍俾鬼佬睇啊，即係揭自己瘡疤，我真係想屌啊！屌美國人夠成日拍黑奴啦，係咁㗎啦，呢個世界呢啲嘢先可以咩？我唔敢話激動人心啊！呢啲嘢先可以 touch 到人哋嗰啲情感㗎嘛，係咁㗎啦！你咁玻璃心，你乜撚嘢都唔好拍啦！唉，屌！同埋有少少。即係翻轉頭，我想翻轉頭講就係、你話香港人比較佢話香港人咩話好驕傲定係嗰套 doc 佢話香港人覺得自己好高貴好高貴係啦，我高貴嘅其中一樣嘢就係好有趣啊！好高貴其中一樣嘢就係我唔係一個玻璃心咯。我作為一個土生土長幾十年嘅香港人，我唔係一個玻璃心咯。你今日話我港產，我都唔係好介意。我哋係有我哋嘅弱點，或者我哋有我哋嘅不足啊，即係好多啦，當然好多不足啦。如果你大陸人攞嚟笑我係港產嘅，其實我唔係我個人嚟講唔係好介意，或者你督出屌你香港人都係垃圾，或者有某啲位係勁垃圾噶啦，我覺得係㗎。我覺得我覺得我哋係有需要去改進或者係做得更加好，而唔係話屌你淨係督住我嗰啲嚟講，
唔緊要啊。就算你係一個大陸人，你笑我覺得嗰樣嘢係合理嘅，我會認咯。我唔會係一個玻璃心。即係我因為咁啱同有個朋友早排傾開偈，咁有啲關於我哋以前即係學校嗰啲事啦，咁講開又話你都最憎啲鬼佬啦，成日揭人哋啲瘡疤站喺道德高地度。佢係一個香港人嚟㗎，我想講，不過佢喺長期喺大陸生活。咁我覺得其實你呢種又好撚滑波同埋好撚玻璃心嘅，對我嚟講係咁㗎啦。咁佢提你六四係咁㗎啦。喂，你成日話啲鬼佬淨係提你哋啲瘡疤站喺道德高地嗰度，得罪啲講殺印第安人嗰啲咩歧視黑人，佢哋有道歉過。我唔係話道歉大晒，佢哋有承認過自己做呢樣嘢係錯，而亦都有賠償，乜柒都做晒㗎啦，係爭未切腹嘅啫。大陸人有冇啊？佢敢唔敢承認有六四呢件事發生過啊？敢唔敢承認有死過人啊？跟住人哋講就話人哋揭你瘡疤，咁衰啲講，人哋係值得站喺道德高地嗰度，最少佢賠咗錢道咗歉，有檢討夠啦。共產黨立國咁多年，有冇道歉啊？文革又唔撚關佢哋事，大饑荒又唔撚關佢哋事，乜柒都唔關佢哋事，咁叫一種有承擔嘅態度。即係我好憎嗰種係呢個世界個個都撲街㗎啦，就係因為有呢種心態，達雲先咁閪啊嘛，淨係會自己人呃自己人。點解啊？因為佢會同自己講係人都咁撚閪啦，我呃自己人有咩問題啊？咁咪整啲毒奶粉出嚟咯，諸如此類啦。所以你唔好第一時間就 defence 咯，即係正如你話我哋嘅電影，香港嘅電影都有好撚多不足啦，好撚多垃圾啦。咁你講出嚟嘅時候，我唔會第一時間 defence。你針對我哋香港，你根本就笑鳩我哋，喂嗰啲戲乜乜柒柒。嗰樣嘢只要係有理據，或者你講出嚟係唔係話即係鳩嚟嘅，或者係一啲針對性嘅嘢，你講出嚟，喂我會承認，我真係會絕對會承認。即係調翻轉，就今日咁講啊，你哋大陸做到。中國大陸去做到嘅電影嘅特技或者所有嘢，佢哋投資嘅金錢或者所有嘢，你對比起我哋，喂，我哋係真係做唔到。你話屌你哋啊拍啲細嘢啦，係我哋係真係只能夠拍啲細嘢啦。即係如果你用呢一個角度去睇，係我哋嘅資金或者喺嗰個收入或者成個工業上面係唔夠你哋嚟嘅今日，咁喂咪承認咯。我唔會話喂屌你即係你根本係針對我哋話乜乜柒柒，我唔覺得針對呢個根本就係一個事實。喂，我人數唔夠你嚟，係咪先？我投資或者所有嘢都唔夠你嚟，咁呢個係事實。我唔會係，你又屌，咁啊你乜嘢都係話我哋啊，咁唔好意思，我哋香港人極高矜貴嘅地方或者高貴嘅地方係，我自己覺得係呢樣嘢咯。起碼我願意去承認我哋係有不足，或者我願意去承認我哋香港係有好多問題，或者我哋香港人都係充斥住好多問題咯。但係我哋會去。我自己感覺我哋會檢討或者要改進啦。即係當然今時今日呢一個香港嘅政府亦都係一路墮落，亦都一路中共化啦。咁呢樣嘢我哋亦都冇辦法。所以電影上邊亦都不斷咁走下坡，或者你哋繼續所有電影繼續北移、繼續走水嘅，換嚟嘅結果就係大家不停咁樣就變咗電影冰箱啦。我哋只能夠講啲舊嘅戲啦，永遠都唔會再有一啲香港新嘅電影，或者香港一啲值得再有一出或者一部英雄本色係令到我哋可以幾十年裏面不停咁講，或者唔係淨係英雄本色啦，有好多好出色嘅戲啦，係令到我哋覺得係一個時代嘅經典，係哇影響住整個亞洲嘅，無論佢係唔係同我哋講同一樣文嘅韓文嘅，或者講印度文嘅，佢都哇舐舐嚟嘅睇到嗰個先至係好嘅電影，或者我自己覺得係一個出色嘅嘢咯，而唔係話屌你拍得幾大，跟住去到邊度人哋見到都想嘔嘅，或者你啲垃圾嚟啊！咁你拍得幾大又如何呢？英雄本色都唔係好多錢啫嘛，咁但係點解可以影響整個亞洲呢？或者咁耐嚟，你行到去邊度，可能攞個 poster 俾人睇，人哋都哇呢度好嘢啊咁樣，無論佢咩文，呢啲咪就係為之係高手，或者呢啲咪為之係經典咯。個分嘢就喺呢度咯。調翻轉，你喺大陸好邊度都好，你喺大陸攞部戲啊，攞出嚟啊，攞去亞洲啊，睇下有冇人話拍手掌你嗰啲戲。我唔止一部，我唔係自己我本色，我大把戲。講嘢好得意嘅俾你聽。話説咪有套嘢叫《琅琊榜》嘅，琅琊定琅琊？琅琊榜咁咧，其實我睇過嘅，老實唔差嘅，但係咧最搞笑係咩咧？嗰陣時我記得無線做 promotion 咪話唔知17個國家播過嘅。係。嗱，嗰陣時即係佢有咩美國、澳洲咁，嗰陣時我理解係乜鬼佬都睇呢個嘢，跟住我上網睇，我屌你老母啦無線！你喺澳洲啲華人電視台嗰度播啊大佬，你
我唔敢話你錯，但係得你咁樣捉即係捉一啲字七或者實得㗎，係但係即係好多戇鳩，即係我都想講嘅。其實本身大陸拍嗰啲嘢，哪怕係劇集，其實講到尾你受歡迎嘅都好大可能只係喺所謂兩岸三地咯，即係台灣啊、大陸啊、香港啊，你係咪出到去其他嘅市場咧？質疑嘅。新加坡咯，即係你計埋嗰啲啦，新加坡啊、馬拉啊嗰啲咯，你中意啊嘛？因為台灣都受住，都某程度上受住同我哋同一命運㗎。佢啲 artist 走晒㗎啦，你睇下小豬或者你出得名嘅全部都冇晒咯，根本留得低嘅嗰啲都係啲二三線，就有啲似無線咁樣。雖然嗰班人都有客，但係冇辦法啦。你一紅我就要咗你，一紅我就要咗你。佢而家似咩咧？足球咁樣，即係譬如曼九或者譬如車路士或者成或者拜仁咁樣，睇得好啊！下個禮拜全部過晒嚟，咁佢真係冇辦法噶嘛呢樣嘢嗰種咯。大家面對住同一個場景或者面對同一個情況，都係咁樣。唯一辦法就自強。咁但係當然自強都係面對另一個魔爪，我哋係比台灣更加慘嘅就係，因為我哋俾佢攆住個人口又細，或者成一攆住我哋係死得更加快啦。嗰樣嘢就咁啦。咁呢個禮拜差唔多啦。咁我哋仲有咩交代啊？冇啦係嘛？嚟做咩戲啊？冇啦，差唔多啦。講住咁多先啦，遊行啊要講住。OK，好啦，喂，多謝晒咁多位，拜拜。